大家好，歡迎嚟到中信銀行國際同埋中信證券舉辦嘅網上座談會。我係中信銀行國際嘅范永森 Coco。歡迎線上嘅朋友。今日啦，非常高興請到啦中信證券國際財富管理業務董事郭海欣 Kylie 喺度。如果線上嘅朋友咧，如果有啲咩問題咧，都歡迎喺 inbox 嗰度咧，喺 chat box 話俾我哋聽有啲咩可能股票嘅問題咧，又或者相關個股嘅問題嘅。一陣咧，Kylie 都會同大家分析。Hello，Kylie，聽唔聽到咧？聽到啊。今日咧，我哋嘅主題咧就係特朗普上任，咁你對於個市況咧有啲咩影響嘅？我哋而家都嚟到2月，差唔多去到尾聲啦。咁美國總統特朗普咧就啱啱上任咗咧，就1個月左右啦。咁期間咧，其實佢都第一日啦，都已經簽咗好多唔同嘅行政命令等等。咁但係市場咧而家暫時都覺得都仲係相對咧係佢對於關稅等等嘅政策咧都相對係輕微啲嘅。咁中信證券有啲咩睇法啊，Kylie？其實對於特朗普上任啦，我哋係其實之前咧已經做咗比較多嘅一個研究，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就係睇到佢真係上任開始到而家嘅話啦，佢做嘅動作就真係好多啦。咁但係啦，真係話實行嘅話，就係見到佢好似係比較係有餘地啦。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啦，咁我哋見到成個大市嚟講嘅話，係咪即係好似話之前咁就有一個好大嘅一個震盪，咁就好似係冇出現，反而咧就好似相對咧咁就係有一個支撐喺入邊啦。所以咧咁喺今日嘅咁，我哋可能亦都係會從呢個特朗普關稅嗰方面就係望一望，就係傾一傾，咁之後再從美國嘅市場究竟點啊，港股究竟係點啊，咁我哋就會睇一睇嘅。唔該，下一頁啦。係咁，特朗普嘅關稅可能大家比較關注嘅就係佢對中國嗰個關稅啊。咁因為我哋亦都係見到，即係除咗特朗普之外啦，其實一直以來美國嘅一個政府或者嘅總統對於中國嘅一個態度，或者最近幾年啊，其實一直都唔係話十分友好嘅。咁當然喺呢個特朗普嘅一個上台啊，對於中國方面嘅，咁就係話加徵10% 嘅關稅。咁其實10% 嘅關稅嚟講嘅話啦，咁我哋見到市場嘅反應咧，就唔係話真係十分大嘅一個波動，因為可能市場咧之前或者係舊年年尾，到真係特朗普之前上台嚟講，大家都係預計今年可能最差嘅情況啦，去到60%嘅一個關稅啊。咁所以咧10% 嚟講啦，咁我哋見到好似個影響就係對中國就唔係話好大。從一啲即係話一啲研究嚟講啊，咁我哋都係見到你話10% 嘅關稅嚇，對於中國嘅一啲出口嘅影響咁有幾多啦？咁大概預計係1到2個百分點嘅係對於出口嘅一個影響。咁但係對於全年嘅一個 GDP 嚟講，咁我哋見到個影響都唔係話十分大嘅啫。2025、26、27年啦，咁就係分別會影響中國嘅 GDP 啦，都係大概都係0.2個百分點度，所以就係話個影響就唔係話就係十分大啦。咁另外咁我哋都係見到即係可能10% 嘅關稅，咁中國亦都有機會啦，可能繞過即係話由中國嘅出口，可能就係會通過一啲東盟嘅一啲出口啊，或者啦我哋就係見到嘅可能對於一啲密集型嘅行業，咁可能影響啦就係會比較大少少嘅。咁但係依家 so far 嚟講，咁大家都係覺得特朗普關稅嗰方面都覺得佢係一個手段啊，即係佢可能希望就係攞多啲好處啦。咁依家呢個10% 嘅一個關稅啦，咁我哋見到可能依家嘅影響就係咪話真係浮到出嚟，或者係其實大家覺得個影響唔係話真係好大，咁所以我哋後續都係要繼續關注嘅。再下一頁唔該。咁好啦，咁我哋見到即係話美國對中國關稅，咁其實啦，中國嚟講亦都係對美國都係有一個即係話算叫做有啲反制嘅。咁我哋就係話喺個反制嚟講嘅話，咁當然我哋陣間就會再講。咁但係如果你話10% 嘅關稅對於美國嘅本身啊，究竟係咪話真係有好大嘅影響？或者佢講嘅，我哋知道嘅話對中國10% 啦，對墨西哥或者對加拿大，咁亦都係會有一啲關稅嘅一個加增。咁依家我哋見到即係話10% 嘅關稅，或者我哋真係慳埋啦，加拿大、墨西哥真係有25% 嘅一個關稅。咁其實咧，我哋見到對於美國嘅一個 GDP 嘅影響啦，
唔係話太大嘅，因為美國相對嚟講啊，佢都可能係本身係一個比較依賴消費嘅一個地區，咁就係唔係話真係個出口嗰方面或者貿易嗰方面啦，咁對佢個 GDP 個貢獻係十分之大。咁所以我哋亦都係見到一啲研究出到嚟啦，就係話美國嘅 GDP 嘅一個影響啦，咁就話2025年可能得嗰唔夠0.1%，咁咧到26、27年啦，可能最多都係0.3%嘅啫。咁如果你話真係再後續嘅話啦，咁可能個影響咧，亦都係話唔會太大。咁所以咧，咁我哋見到依家 so far 嚟講嘅關稅嘅一個實行啊，對於美國嘅影響就唔係話十分大，中國影響都唔係話十分大嘅。咁我哋下一頁啊。咁好啦，咁頭先亦都係講過啦，咁中國都有反制噶嘛，咁佢嘅反制啦，咁都係可能係對於一啲商品嘅係比較多啦，咁就好似話我哋見到呢個表入邊嘅，個產品入邊啦，咁就可能包括一啲煤炭啊、液化天然氣啊、一啲原油嘅產品啦，咁另外啦，亦都係可能有一啲農業機械、汽車、一啲大排量一啲汽車啊、一啲皮卡車等等啦，咁就係加徵15或者係10% 嘅一個關稅。另外對一啲啦，即係可能話有啲戰略性嘅一啲礦產嘅啲出口啦，咁我哋見到亦都係有一個關稅或者有啲出口嘅一個限制。咁但係呢一方面，咁我哋亦都係見到啊，可能中國都希望啦留有一個餘地，即係話你俾個關稅我啦，咁我都要點樣都要俾個關稅，即係話係有一個反應啊，就係對付翻嘅。如果唔係咧，就係俾市場或者係大家覺得啦，就係話點解我哋咁好蝦咁樣？咁其實咧，佢呢個關稅或者係商品一啲關稅啦，係佔美國嘅即係話係中國嚟自美國一個出口大概都係11%，所以都唔係話真係十分大嘅一個影響。咁但係可能咧，對某一啲產業鏈嚟講，我哋覺得可能都係會有一個衝擊。咁除咗一啲商品之外，咁我哋亦都係見到啊，中國一啲反制，可能就係話對一啲大型嘅公司啦，Apple 啦，Google 啦，英特爾啦，咁可能就係話有啲調查，咁亦都係話對一啲公司就係話加入佢哋嘅啲實體管控清單啊等等咁樣。咁我哋就係覺得啦，如果你話真係中國嚟講，其實我哋見到佢嘅取態方面，佢都唔希望有一個貿易衝突喺入邊，所以佢依家咧下一步咧，可能都係要睇翻究竟美國方面係點樣再即係話出招啊，咁樣佢先可能會再應對。但係依家 so far 嚟講，咁我哋見到即係話中美方面嘅依家好似個影響都唔係話十分好大。美國方面嘅佢就即係除咗對中國啦，咁可能對墨西哥啊、加拿大啊或者其他全部國家咧，其實佢都有放箭㗎，因為佢話對等嘅一個關稅啊嘛。咁但係我哋見到整體嚟講，大家都係覺得係可以嘅，係有得傾嘅。所以啦，咁呢個我哋後續亦都係要繼續睇嘅。下一版啦，唔該。咁呢一版啦，咁可能就係會睇到啦。其實頭先講過，對呢個加徵10% 嘅關稅，對於中國或者係美國對於呢三笪地方嘅加徵關稅，對美國嘅影響就唔係話十分大。我哋見到一條線已經見到。咁中國嚟講亦都係啦。咁我哋見到個影響啦，咁亦都係相對嚟講係比較細嘅。從呢個百分比嚟講，或者係percentage point 嚟講啦，都係0.5% 樓下。咁相反啊，因為係加拿大同墨西哥。因為佢哋好多都係出口去美國，所以佢哋嘅影響，咁我哋見到咧，相對嚟講真係影響啦，咁就係十分之大。我哋見到條線啦，喺加拿大嚟講嘅話啦，咁係最大嘅影響去到2027年嘅，咁可能影響佢哋嘅。真係個GDP 去到真係話真係最多嘅係 over 1%。咁墨西哥方面咁可能咧就係更加長線、更加大嘅一個影響啦。咁去到2033年最差咧，去到咧真係差唔多2%嘅一個影響，即係2個 percentage point 嘅一個影響啦。咁所以咁我哋見到啦，即係話從市場嚟講，或者從貨幣嚟講，我哋都係見到。最近特朗普就係話可能對加拿大、墨西哥真係3月份加徵關稅啦。咁我哋見到加元、墨西哥幣啦，咁都係有一個一見到呢啲 news 啊，咁就係會有一個下跌。咁另外亦都係見到股市方面啦，都係有一個負面嘅一個影響，或者係大家都係等緊啊。咁但係 so far 嚟講，咁我哋見到墨西哥嘅一個女總統啦，咁出到嚟就依然都係好自信啦，就係覺得同美國依然都係有得傾嘅。咁但係我哋見到。之前啊即係再之前特朗普嘅一個上台啦，咁其實我哋見到墨西哥同美國都係有得傾，咁所以我哋就係之前我哋都預計可能真係話真係會唔會加徵咧？咁可能
機會係相對係細少少。咁但係當然特朗普一個比較多變嘅一個性格，我哋都係比較預計唔到啦。咁所以啦喺呢兩個地方啦，咁我哋依然都係要 keep 住繼續關注啊。依家已經2月尾啦，咁究竟3月啦，究竟係點啦？咁我哋依然都係要繼續睇嘅。啱啱 Kylie 都講到啊，即係關稅對於加拿大同埋墨西哥方面嗰個 GDP 影響啦，因為都見到之前特朗普咧就真係正如阿 Kylie 所講咧，係真係比較多變啲，因為佢之前咧上任咗之後咧，就隨即咧就向加拿大同墨西哥就話要加徵關稅，咁但係之後咧就已經話推遲翻呢一個嘅決定，咁就真係要拭目以待，究竟3月嘅時候係咪真係向佢落實關稅，而對於嗰個當地嘅經濟增長會唔會有一啲負面影響喺度啦？咁就要睇住呢個嘅議題啦，咁但係我哋講到關稅咧，其實都唔多唔少影響到美聯儲嘅一個嘅減息步伐啦。咁因為其實特朗普嘅政策而家就比較關心會唔會真係令到當地嘅通脹咧係會升溫翻上嚟。咁而1月份嘅美聯儲嘅貨幣政策咧嘅會議記錄啊，其實都睇得到咧啲委員咧其實都講到話佢哋應該要放慢翻嗰個嘅減息步伐啦。咁不過咧，其實而家睇最近一啲嘅美國經濟數據都係好壞參半。譬如我哋見到近日啦出咗嗰一個嘅消費者信心指數，都去翻一個超過就1年嗰個低位喺度。咁都顯示翻個經濟喺美國咧最近又真係弱翻少少落嚟。咁都見到最近尋日睇啦，見到個10年期國債息又去到今年嘅一個低位喺度。Kylie 你點睇美聯儲嚟緊嗰個貨幣政策走向，對於個市有啲咩影響咧？其實真係 Coco 講得非常之啱啦，即係今年減唔減息咧？依家只係兩個月嘅時間，咁我哋見到成個貨幣市場對於利率嘅預期，其實都係有比個大嘅一個變動啊！即係特朗普一上台，咁我哋見到大家對於通脹嘅預期，咁亦都係上嚟。咁但係之後咁美國嘅數據有時好，然後最近啦，咁又係比較差少少。咁依家突然之間啦，好似話今年降息2次嘅預期咧，咁突然之間又飛咗上嚟嘅。咁但係啦，咁我哋見到，如果你話真係以呢個關稅，當前嘅一個關稅，可能對中國加徵10% 關稅，然後對加拿大、墨西哥加徵25% 嘅關稅，咁對於美國嘅一個通脹嘅影響啦，咁我哋見到都係喺中國嗰方面影響可能相對少啊，對美國嘅 CPI 影響可能0.1、0.2% 嘅影響，咁可能對於墨西哥、加拿大咁相對嚟講咁影響就係比較大少少。咁但係我哋依家見到啦，都係話加拿大、墨西哥嘅究竟係咪真係加徵，依家都係未知之數。咁但係我哋就係覺得啦，咁對於美國嘅一個影響，即係關稅，可能相對嚟講係會有少少滯後性啊。即係如果你話真係係真係話真係加徵或者係比較大嘅一個關稅嘅話啦，咁我哋覺得有機會喺下半年對於美國嘅一個通脹咧，咁就係慢慢浮出嚟。咁所以啦，咁我哋就係覺得喺今年嚟講，咁依家so far到呢個時點，其實美國可能依然都係有機會係唔減息，係有機會嘅。咁但係依家so far嚟講，咁我哋見到啦，市場普遍都係覺得有機會都係減一次息到嘅。咁我哋啦，咁以後都係叫拭目以待啦。咁但係依家so far，咁我哋見到依家嘅一個關稅嘅係真係落地嘅，係對於美國嘅一個通脹嘅影響好似就係未顯現到出嚟，真係要到顯現到出嚟嘅話啦，咁可能真係要等下半年啦。係啦，咁所以啦，咁喺今年咁我哋預計有機會可能就係減一次啦。咁可能大家比較關注，咁就係幾時係會加息啊？咁其實我哋頭先亦都係講過啦。咁因為特朗普嘅一個關稅，如果你話真係對中國嘅關稅可能真係到2季度去到60%，或者係對全球係會有一個關稅嘅一個加徵啦，咁可能都係會下半年先慢慢浮出嚟。咁而我哋咧就係見到喺美國嘅經濟嗰方面，頭先亦都係提過一下嘅，最近嘅數據唔係話真係十分靚仔。咁所以咧，美國嘅經濟咁其實我哋覺得依家咁嘅情況嚟講，依然都係相對唔係話太穩固嘅。咁所以啦，咁喺咁嘅假設之下嘅話啦，咁我哋就係覺得，如果你話真係美國
幾時要加息？咁我哋就覺得美國方面嘅話，可能亦都係要睇一睇究竟個經濟係咪真係穩啦，佢先夠膽加。咁呢個觀察期啦，咁其實我哋都覺得可能真係都係要半年嘅一個時間啦，咁就係去睇。咁所以從依家嘅一個時點，我哋就係覺得你話真係會唔會憂慮今年會加息？咁我哋就係覺得個機會率相對係少啲嘅。咁但係你話出年後年會唔會加？咁我哋覺得係有呢個可能性。咁因為可能真係關稅嘅一個真係一個進行啦。咁然後可能到出年就係會全年浮面，咁今年嚟講可能都係會大家都係見到有 pro rata 嘅一個計算啦。咁所以咧，咁我哋覺得可能啦，真係如果你話真係大家憂慮加息嘅話啦，咁係等嘅啦，可能真係要等出年嘅機會率，我哋就覺得大少少。咁今年嚟講，咁我哋就覺得應該都係機會率細少少嘅。咁亦都係睇翻啦，咁因為減唔減息或者係減幾多次啦，咁依家都係困擾緊個市場。咁喺上半年，咁我哋覺得市場嚟講，可能依然都係會繼續係有呢個憂慮㗎啦。咁所以喺美債個債息方面嘅，咁我哋預計啦，都可能會係一個高位嘅一個震盪嘅一個機會率係比較多啲嘅。嗱，咁我哋Macro 嘅一啲宏觀嘅 view，我哋就Kylie幫我哋分析咗啦。咁我哋不如嚟到股票嘅部分啦。咁嗱，當然啦，中港股市今日升咗咁多上嚟，我諗大家咧都好關心或者好想知道係點。咁但係我賣個關子先，我哋一陣之後嘅時間咧會講到。咁但係如果觀眾有啲咩問題咧，都歡迎你哋喺 chat box 嗰度咧就問定我哋問題。咁我一陣咧都會喺問答環節嘅時候咧再抽啲問題咧問翻 Kylie 嘅。咁不如我哋即係講咗呢個嘅美股嘅情況先啦，啱啱就 Kylie 都講到關稅同埋一啲美國嘅美聯儲一個減息嘅預期，咁但係而家咧就見到美股咧就尋晚咧都見到就有個回吐喺度啦，標指啊、納指啊呢啲都跌咗幾日㗎啦。但係嚟緊美股咧點睇咧？特別係啲科技股嘅表現，Kylie 你點睇啊？係嘅，咁其實都係講翻嗰句，都係要睇特朗普究竟佢嘅一個取態啦，對於關稅嘅一個取態啦，究竟係點樣？因為其實呢方面啦，因為其實都係影響到個通脹啦，究竟係點樣睇啦？另外嘅，咁我哋係要睇翻啊，大家可能亦都係比較預期啊DeepSeek嗰方面咧，究竟係點樣啦？咁其實我哋見到即係中港市場啊，或者係美股方面啦，亦都係會受呢個咁嘅影響。咁我哋講翻就係話關稅嗰方面先啦。咁其實關稅嗰方面嘅話啦，我哋就係預計特朗普究竟佢係點樣利用呢一樣嘢咧？我哋係有做過3個假設嘅。咁假設個一啦，就係話佢用呢個關稅。就係作為呢個籌碼，咁呢個係第一個。咁第二個啦，咁就係話用關稅去推動呢個產業嘅一個回流。咁第三個啦，咁我哋就係見到啦，咁係預計假設佢啦用關稅，咁就係睇翻增加佢哋嘅財政嘅一個收入。但係依家我哋 so far 睇到佢呢個零月嘅一個動作嚟講啦，咁我哋覺得佢係比較多似係用關稅啦，用作呢個談判嘅一個籌碼。咁其實咧，從談判籌碼嚟講，咁我哋覺得金融市場或者係美股方面啦，究竟係會有啲咩反應？咁我哋就係覺得係短期嘅波動比較大少少。咁喺今年嚟講，咁我哋係見到啊，美股嗰方面啦，咁可能都係震嘅比較多。咁最近嘅，咁我哋見到可能科技股嘅一個回落。咁然後啦，好似最近2日啦，咁好似道指相對有硬淨少少咁樣。咁其實咧，可能背後亦都係即係話對於呢個市場對於風險偏好嘅一個睇法係有唔同啦。咁之前就可能話比較樂觀對於經濟嘅一個推動，咁但係之後 DeepSeek 又出咗嚟，咁然後關稅有一個反轉，咁令到啦，咁市場都係波動少少。咁所以啦，咁我哋覺得啦，喺真係話從短期嚟講啦，咁美股方面啦，預計啦，咁都係會啦，係繼續啦，會有係有一個波動，係有一個波動嘅一個情況嘅。下一頁啊，唔該。咁喺全年啦，咁我哋預計美股你話真係因為 DeepSeek 嘅一個出嚟，咁然後特朗普嘅一個關稅出嚟係即係冇行咧咁。咁但係我哋就係見到其實市場對於美股嘅一個咁嘅睇法，係咪話真係因為 DeepSeek 嘅出嚟有一個好大嘅一個轉向？咁我哋覺得依家唔係嘅，咁因為可能真係美股嗰方面可能咁多年真係話升咗，即係升咗話10分都幾多下啦，尤其是嗰啲美國嘅一個巨頭。咁但係咧，因為始終我哋就係見到佢嘅關稅一個政策，咁其實我哋預計之後
其實美國方面可能會出一啲對於利好本土工業或者係呢啲企業嘅一啲政策啦，可能減稅啊等等嘅一啲嘢。咁所以我哋覺得啦，喺呢一方面嘅嚟講啦，咁其實對於美股我哋覺得都係偏利多，咁只係佢未浮出嚟。咁頭先講過嘅一個關稅嘅，其實特朗普係有得傾啊嘛，咁即係可能個市咧係有時好有時壞。咁啦，所以啦，咁我哋就覺得你話今年嚟講嘅話，其實美股依然都係有機會啦，係受到特朗普嘅一啲政策嘅一個利好。咁然後關稅嗰方面，咁我哋見到即係可能有得傾，有時好有時差，咁可能繼續都係會有得發嘅，都可能會發下。咁但係啦，咁我哋就係覺得啦，尤其是喺特朗普嘅時代啊，咁大家要留意翻就係特朗普佢本身嘅一個性格，佢係要贏啦，要威啦，咁係多變。咁我哋要諗翻，其實股票市場嚟講對特朗普都係其中一張成績表，就係話我上任啦，咁我個股票市場美國股票市場究竟好唔好咧？咁如果你話我特朗普上任，咁然後股票市場好差，其實可能對佢嚟講佢係一個打擊嚟。咁所以我哋覺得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其實我哋都有少少即係玩心態啊。特朗普喺任期之內，其實佢都希望美股表現得好，即係話唔希望佢冧嘅。咁所以咧，咁我哋就覺得依家嚟講嘅話，雖然美股可能喺開頭啦，咁就係冇中港股市咁好，咁但係我哋覺得咧，行情方面依然都係會有嘅。依家我哋見到就係話由年初或者係由新年之後，有資金係從美股走嚟港股，係走嚟 A 股，咁印度股市亦都係嘅，佢走咗嚟港股呢個市場。咁我哋見到有一啲資金嘅流動啦，可能亦都係有啲對沖基金嘅一啲轉向。咁但係啦，我哋見到即係話海外嘅一啲投資者或者機構投資者啦，佢哋對於美股嘅一個睇法，依然都係覺得唔係太差嘅，都係覺得呢啲係一個短線嘅流動。係如果你話之後特朗普嘅一個政策係對於本土企業係利好嘅話啦，咁可能會有一個 earnings 嘅盈利嘅一個增長啦。咁其實對於美股方面嘅話，我哋覺得依然都係會睇好。咁科技板塊雖然 DeepSeek 嘅一個出嚟，我哋見到亦都好多嘅科技巨頭啦，佢哋依然都係繼續增加佢哋一啲資本嘅一啲支出啦。咁雖然就係話可能憂慮啦，會唔會真係個需求啦係有所減少啦，或者 AI 嗰方面轉翻晒嚟香港？咁但係我哋覺得其實始終啦，大家對於美股嘅一個睇法都唔係話真係太差。咁喺需求嗰方面依然都係比較強嘅，尤其是喺 AI 方面嘅一個需求，我哋就覺得依然都可以睇好啦美股嘅一個科技板塊。咁但係可能因為 DeepSeek 嘅一個出嚟，可能波動就會比較多少少嘅。咁頭先講過嘅資本嘅一個支出啦，咁其實係高於市場預期。咁DeepSeek今日亦都係應該琴日啩，咁就係話可能5月之前又會出 R2㗎啦。咁呢個係好於市場預期。咁呢個亦都係推動點解今日其中一個原因啦。咁就係港股就係大升嘅，亦都係大升。咁無論港股 A 股啦，一啲佢哋講嘅一啲機械人啊，或者 AI 相關股份都係表現得比較好少少。咁其實我哋亦都係睇翻啦嚇，美股方面嘅話，科技嘅一個支出啊，大家講嘅一啲 CapEx 啦。其實佢同個股價，我哋睇翻個相關度都係比較高少少嘅。咁所以啦，喺呢個咁嘅預期之下，我哋就係覺得喺 CapEx 一個增加啊，然後啦可能會轉化成一個業績，大家嘅一個 expectation 都會比較強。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會利好一個美股嘅一個板塊啦。咁當中可能即係話美股方面嘅一啲首選嘅，可能一啲軟體呢個 SaaS 板塊啊，然後啲硬體半導體啲板塊，我哋依然都係建議大家關注。咁當然一啲互聯網嘅一啲巨頭啦，咁我哋見到如果你話 AI 相關，可能依然都係喺呢個 DeepSeek 出到嚟之後，佢哋都會繼續啦，就係追啊，就係會追趕啦，可能都會繼續有啲比較爆嘅一啲有啲類似嘅一啲。即係 AI 相關嘅一啲大數據啊，或者係一啲DeepSeek 相關嘅一啲語言啊，就係會出到嚟啦。咁我哋就覺得一啲 model 出到嚟啦。咁所以我哋就覺得美股方面就唔係話真係話太差嘅，只係依家個焦點可能轉咗去呢個中港嘅一個市場嘅啫。係下一版。
咁所以整體嚟講啦，咁我哋就覺得美股嘅一個業績其實喺今年嚟講係應該係會有一個，尤其是一啲非科技行業啦，因為前嗰幾年咁我哋見到科技行業即係真係一個主流，亦都係盈利增長帶動佢哋係非常之 outperform。咁我哋預計今年嚟講啦，係會有一個非科技企業嘅一啲行業啦，都係會有一個盈利嘅一個回升嘅。咁可能市場亦都係驚啦。咁即係話如果你話真係唔減息啊，咁個市就係會唔會跌咧？咁樣，咁我哋都係即係睇翻呢兩個月啊嚇，睇翻呢兩個月。其實大家由年頭嘅減2次，然後到唔減到依家又減1-2次，對於美股嘅一個影響係咪話真係十分之大？我哋見到係有影響，係有波動，咁但係就係唔係話真係令到成個美股係冧咗啊？依家啦，咁大家亦都係觀望嘅情緒係比較多少少啦。咁所以啦，咁我哋就覺得，雖然就係話可能有機會啦，減息係不及預期，咁但係依家 so far 我哋見到投資者對於呢個唔減息嘅一個預期，好似慢慢都係 factor in 咗，慢慢就係習慣咗，或者大家已經係反應比較鈍少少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係覺得，美股嘅一個業績嘅一個，亦都係對於美股嚟講嘅一個股價一個支撐啦嚇。所以美股方面嘅話，我哋覺得今年依然都可以繼續關注嘅。啱啱 Kylie 咧，你都喺個圖度咧都有提到呢一個嘅盈利增速啦。咁其實都見得到咧，其實而家市場嘅一啲數據咧都睇到標普咧，其實市場都睇無論係嚟緊嗰幾個季度咧，其實都嗰個嘅盈利增速咧都有一個上升喺度。就除咗咧係一個能源板塊啦，係會比較表現得係冇遜色少少啦。咁但係你啱啱 Kylie 右下角幅圖咧都即係 show 到25年其實所有板塊喺美股上面咧嘅行業咧，其實個盈利增速咧都應該係有保持翻一個正面嘅。咁就可能同Kylie 所講，會唔會係嚟緊美股整體嘅指數都可能有提升，但係就可能將佢係擴散到去其他一啲係唔係科技行業等等啦。咁但係咧，而家市場咧就十分之關注係一個 DeepSeek 嘅事件啦。咁特別係啱啱都有提到，就係話DeepSeek 事件出現咗之後，見到有一個情況咧，就係美股有一個嘅波動喺度啦，但係咧啲資金咧就衝過去中港市場呢一方面嘅。今日咧個港股亦都升咗好多上嚟啦。咁其實都有啲線上嘅朋友咧都問到恆指嚟緊係點睇嘅。咁我哋一陣可能都請阿 Kylie 去解答下啦。咁不如我都問咗先啦。究竟 DeepSeek 出現咗之後咧，你覺得對於中港股市帶嚟啲咩轉變咧？其實 DeepSeek 出到嚟，可以講話真係對於海外投資者對於中港市場科技板塊嘅一個估值嘅一個重估，就係覺得係完全反轉咗啊！因為呢樣嘢，我諗大家亦都係知道啦。咁之前啦，大家亦都係覺得啦，只係啦，係美國嘅 NVIDIA，美國方面嘅，咁就係呢樣嘢就係走得最前。咁所以咧，咁就係佢哋就係值得一個比較大嘅一個premium 嘅。咁但係我哋就係見到即係話 DeepSeek 嚟講嘅一個出到嚟，咁就係令到個成本啦，咁就係大幅啦咁降，就係85%至90%。咁然後啦，咁我哋都係見到話今日啦，就係話呢個 DeepSeek 嘅一個成本啦，就係繼續啦，咁就係會有所減少嘅。咁所以咧，咁喺呢個DeepSeek 嘅一個出到嚟嘅話啦，可以講話將成個市場嘅一個預期真係反轉咗。大家之前對於科技嘅港股科技嘅一個市場嘅一個睇法，就係覺得因為佢受內地嘅經濟一個影響啦，就係比較差嘅。咁然後依家經濟又好似未上嚟啦，咁亦都係話追唔到美國啦。咁但係 DeepSeek 嘅一個出爐一嘢咁就係反轉晒成個市場。咁亦都係即係話令到啦，大家對於呢個中國科技嘅一個領先，突然之間又跑前咗啦，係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期望喺入邊啦。咁所以
DeepSeek 嘅一個出到嚟啦，咁其實係令到成個大模型嘅市場啦，咁就係見到有一個競爭。咁我哋見到陸陸續續有好多美國嗰啲巨頭，咁亦都係陸續話會發布一啲大模型，又話自己點醒咁樣啦。咁所以啦，咁我哋就係覺得喺呢 DeepSeek 嘅一個出到嚟嘅話，可能咧就係會對背後嘅一啲即係話數據算力嘅一啲需求啦，咁就係會要更加嘅多噶啦。下一頁，唔該。係咁就係話啦，咁我哋亦都係睇翻其實睇翻右下角嗰個圖，咁大家都見到噶啦。上面係恒指，下面係恒科指。咁其實喺過去即係話過去幾年嚟講嘅話，咁我哋見到恒科指真係被打得好殘嘅。咁恒指嚟講，咁亦都係啦，大家見到嗰個波動啦，都係一個低位嘅一個波動。咁其實啦，咁我哋就係話真係話睇翻依家嚟講嘅話，咁呢一次嘅資金嘅一個流入，其實最大嘅推動力係咩咧？咁第一個就係南向嘅一個資金。咁因為我哋就係見到啊，咁 A 股方面或者係內地嘅一啲資金，因為佢哋嘅回報或者係佢哋可以投資嘅渠道好少，咁依家啦，咁佢哋嘅利率亦都係好低啦，1.幾% 啦。咁喺海外一個資金，我哋見到可能真係比較高少少。咁相反，我哋見到啦，港股嘅一個上升，亦都係令到好多南向嘅一啲資金喺資產方之下，喺北向嘅一啲資金喺資產方之下，佢哋就會走過嚟我哋香港，咁就係要即係投資一啲股票啦。咁尤其是一個 DeepSeek 嘅一出到嚟，咁所以我哋見到啦，其實比較多嘅一啲南向嘅一啲資金就係衝向即係個香港嘅一個市場嘅。咁你話海外嘅市場，其實佢哋買咗港股或者 A 股未呢？我哋見到佢哋依家其實喺新年前係仲未嘅，佢哋真係話要配置，可能真係呢個零或者真係個零禮拜先至有少少對沖基金啦，係真係衝入嚟。咁再之前嘅話，我哋見到海外嘅一啲投資者，佢哋其實依然都喺度睇緊，佢哋依家對港股嘅一個配置或者佢哋嘅一個 position 咧，其實依然都係好低嘅。我哋咧就係睇到話右手邊嗰個圖啦。咁恒指其實依家啦，大概都係 around 10倍咗，即係佢哋依家就係個平均啦，咁就係大概喺10倍10倍咗緊嘅。咁恒科指啦，咁其實個平均啦，咁就係大概喺25倍咗緊。咁我哋見到咁依家就係話恒指嗰個方面嘅，咁就可能咧就係 touch 到去過去嘅一個平均啦。過去5年嘅一個平均，咁但係恒科指啦，咁我哋見到依然都喺平均樓下，都係幾遠嘅一個水平啊。咁依家大概係17倍度啦，咁今日再升咗上嚟，咁我當你18倍度啦。咁所以如果你話真係再升翻上去24倍嘅一個水平，咁其實可能真係都係依然個空間都係比較大少少。咁所以啦，咁喺呢個科指嘅一個表現，我哋見到真係話整體嚟講係之前因為真係打得太殘啦。尤其是我哋見到阿里巴巴啦，咁阿里巴巴因為過去幾年嘅馬雲佢本身嘅一個事件啦，原本話要spin off 或者係有啲 IPO，佢哋嘅業務出到嚟，最後又冇啦。大家對個股票亦都係非常之擔心，咁亦都係見到佢叻或者係落後其他嘅科技股係好多。咁所以咧，咁最近咁我哋見到佢亦都係衝咗上嚟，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帶動到啦，咁成個科技指數嘅一個回升嘅。咁所以咧，咁我哋就係覺得全年依然都係有睇頭，尤其是 DeepSeek 嘅一個出到嚟。咁當然你話短線啊嚇，短線係咪會有一個有一個獲利？我哋覺得係有機會嘅。因為我哋從呢個 RSI 嚟講嘅話，無論恒指或者恒科指，其實佢都係有一個超買嘅一個情況嘅。喺前一日咁，我哋就係見到科技股係大跌，咁但係今日係大升。其實我哋見到背後咧係見到係有南向資金嘅一個追入啦。咁另外亦都係我哋見到投資者嘅一個行為，就係佢哋覺得你跌嘅時候，我就要衝入去。其實咧，呢個亦都係見到投資者對於港股，尤其是科技股嘅一個信心。
但係我哋就係要留意啦，咁喺依家3月頭咁就應該會有兩會嘅啦，咁所以咧咁可能再依家就係仲爭冇幾多日，大家可能都係會有少少希望會有一啲 policy 出到嚟嘅，咁但係 short term 咁我哋覺得可能有機會係會有啲 take profit 嗰一個情況出到現嘅，咁但係依家整體我見到投資者嘅一個取向啦，都係比較正面嘅。下面。係啦，頭先講過兩會啦，咁其實兩會咁大家亦都係比較希望可能會政策方面啦，咁就係會有一啲利好嘅一啲消息出台。喺呢個 GDP 咁，我哋預計都係應該 around 5% 附近嘅，因為喺兩會嘅一啲 GDP 啦，個平均就係5.26。咁但係其實過去嚟講，我哋見到兩會個平均 GDP 啦，咁同埋全國嘅 GDP 啦，咁全國 GDP 咧 set 個目標都係相對低少少嘅。咁當中嘅咁我哋就係預計啦，佢喺兩薪方面，咁即係消費嗰方面啦嚇，咁依然都係會有啲消息出到嚟嘅。咁另外人工智能。咁依然都係會有啲利好嘅 news 啦，咁低空經濟、咁生物醫藥、量子科技等等嘅，大家依然都可以繼續留意。咁另外嘅咁可能大家亦都係要留意啦，國企改革。如果你話真係市場比較發嘅時候，大家亦都係掛風險偏好，即係可能比較保守啲嘅國企改革股份啦，可以留意，因為呢啲股份多數嚟講啦係股價波動唔係咁大，咁但係相對嚟講個腰係比較高少少，比較安全。咁另外啦，咁亦都係喺國企改革佢舊年啦，咁我哋見到亦都係炒咗好多陣嘅。咁今年嚟講，咁我哋預計依然都係會繼續有呢啲咁嘅policy 啦，對於國企改革啊、央企改革啊，即係大家講嘅中字頭啦，咁依然都係會繼續會有機會啦，都係會繼續利好。咁尤其是其實頭先講過咧，內地資產方，因為佢哋啲錢唔知擺去邊度啊嘛。咁 A 股依家好似上嚟少少，咁但係港股嘅一個動力好似更加大。咁喺南向嘅一個資金啦，咁可能佢哋有啲係 looking for yield 嘅話啦，咁可能都係會投向呢個港股嘅一啲高息嘅一啲股份啦。咁呢啲中字頭佢哋嘅一啲腰都係相對比較高少少嘅。嗱，Kylie，啱啱講到兩會咧，就係3月4至到5號係舉行啦。咁我見好多觀眾咧都會係關心緊港股個走勢。咁特別咧問到恒指咧，嚟緊呢個目標會去到邊啊？Kylie 會唔會有機會去到22年25000嗰啲位？因為而家我哋睇翻啲成交，不如其實成交而家，譬如今日啦，我哋升咗恒指升咗700幾點上嚟啦，咁個成交都700零億嘅，其實見到個成交都逐步係升翻啲，咁但係都對比起9月底嗰陣咧，嗰個成交都仲有啲距離。其實如果你話睇翻恒指咧，我可以講下 technical 究竟大概係點樣樣啦。如果你話真係從技術嘅一個走勢嚟講啦，咁頭先講過RSI 係有一個超買嗰個現象，咁短期啦有機會咧係會有一個震盪嘅。咁如果你話真係依家嚟講嘅話啦，咁我哋睇到佢已經係升穿咗23000嘅一個水平啦，咁如果你話真係再嘗試下一個阻力位啦，咁就係大概24800點附近嘅，咁呢個位咧，咁我諗都係一個比較 critical 嘅一個水平啦。咁如果你話真係再係利好嘅話，可能真係有機會去26000噶啦。咁但係依家 so far 嚟講嘅話，咁我哋見到恒指大概喺22000點附近啦，係有一個比較強大嘅一個支持啊，咁所以咁我哋依家都係睇翻啦，可能短線嚟講嘅話，24800到啦，咁再上望嘅可能真係有機會去到26000嘅呢個水平嘅。咁就睇住恒指會唔會即係有機會上試26000水平啦。依個 PowerPoint 上邊咧，即係顯示到嗰個嘅 PE 咧就未係最 update 啦，9倍零啦。咁而家其實如果今日個市去翻2.3呢啲位咧，就 PE 去到大概有13倍左右㗎啦。因為呢個數就係月12號為止嘅數嚟嘅，咁我哋可以睇住啦，恒指會唔會仲有力再衝上去啦？咁但係如果睇恒指咧，我見觀眾咧都會問啲近排咧升得比較急啲嘅股份，咁嘅 year to date 咧其實升得比較急咧，就可能最多啦，其實就中芯啦同埋阿里巴巴嘅。咁我哋不如先睇下阿里巴巴先啦，都有觀眾咧問到隻阿里9988嘅，佢話咧而家仲有冇力再上，同埋咧如果喺啲科技股同埋人工智能股份入面咧，Kylie 你會點揀啊？其實講真，阿里巴巴
我哋依然都係睇好，因為其實佢真係拗咗好多年嘅啦，真係拗咗好多年。佢由2020年中度咁已經開始打落嚟，咁然後啦，佢真係拗咗3年，個水平啦，大概都係喺60到120蚊。咁我哋見到，其實我哋之前見咗好多同事啊或者客戶啊，佢哋都係話點啊，阿里巴巴升未啊？人哋升我又未升啊咁樣。咁其實咧，我哋見到即係阿里巴巴嚟講啦，佢係成個故事係有一個 re-rating 嘅一個情況，即係估值重估。大家之前係超級唔睇好，咁就係因為阿馬雲就係見咗阿主席之後啦，咁呢個係第一個利好啦。咁另外嘅阿里巴巴亦都係推出一啲 AI 相關嘅一啲 model 啦。咁另外又係嚟咗啦，咁突然之間出到嚟就係話個業績又係超預期。咁另外啦，咁就係話佢個 capex 嘅一個支出又話大幅嘅一個跳升。咁盈利方面嘅，無論喺利潤率方面，我哋見到佢有進一步嘅一個提高。咁所以咧，咁我哋就覺得呢個股份方面嘅話，其實咧係全行嚟講都算叫做係有一個估值嘅一個重估。咁當然咁今年啊嚇，咁我哋見到就係話真係升得比較多㗎。咁即係話由80幾升到137。咁但係咧，咁我哋即係話見到喺市場嚟講，其實整體對於阿里巴巴嘅一個睇法啦，其實大部分都係睇好嘅，咁我哋就係見到彭博方面，可能佢嘅目標價啦係去到幾多咧？咁佢哋依家個平均啦，咁就係大概喺175蚊左緊。咁但係其實我哋亦都係睇翻technical 方面嘅話啦，咁依家去到大概137咗緊啦。咁其實我哋見到即係話下一個嘅一個阻力位咧，大概就係喺154蚊附近嘅。咁依家 so far 我哋見到好似喺120蚊附近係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支持啦。咁所以你話真係阿里巴巴咁係咪真係話繼續睇好？我哋依然都係繼續睇好。咁你話真係喺股份方面嘅，咁係睇好乜嘢咧？咁其實我哋依然都係建議大家關注翻啲龍頭啦。咁因為龍頭嘅一個企業外資要入嚟，佢哋一定係首先買一啲龍頭嘅一個企業，佢哋唔會去炒一啲細價股。所以咧話細價股可能係會有啲炒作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相對穩陣，或者係你預計可能之後會有更多嘅一啲 AI 相關嘅一啲 news 出到嚟嘅話啦，咁其實阿里巴巴係可以關注啦。咁另外嘅，咁其實我哋覺得比亞迪啊，咁呢啲即係相關啦，佢哋有智能嗰方面呢啲公司，我哋依然都係繼續可以睇好噶啦。睇下阿里咧會唔會有機會咧再上啦，空間可能睇到170蚊左右啦。咁但係 year to date 咧，其實阿里咧都升咗到6成6上嚟㗎啦。咁係啦，咁就睇下繼續關注住一啲嘅 AI 相關概念同埋嘅觀眾問到嘅阿里啦。咁其實觀眾如果有啲咩問題都可以繼續喺右下角嘅 chat box 度inbox 問我哋嘅。咁我就不如問下啲其他嘅板塊先啦，因為咧都有觀眾問下啲黃金嘅價格嘅，因為見到最近個金價都升得好勁啦，雖然近排就高位回吐翻落嚟，咁但係面對住而家個環球咧都有啲 uncertainties 喺度咧，個價咧卡尼嚟點睇咧？其實黃金嘅一個價格，我哋係喺年頭嘅時候已經係睇好㗎啦。咁因為其實都有幾多因素去 push 黃金嘅一個價格嘅。咁雖然話減唔減息，依家就係未知之數啊嚇。咁但係我哋就係見到，因為通脹嘅一個預期，亦都係因為特朗普啦，佢嘅一個通脹嘅一個預期啦，咁大家亦都係覺得黃金啦，可能相對係會有一個保值啦、抗通脹嘅一樣嘢啦。咁另外咁就係關於呢個地緣政治嘅一個，又或者地緣衝突嘅一個問題啊。地緣衝突啦，咁我哋依家就係見到好似俄羅斯跟烏克蘭啦，咁有機會係達成協議，因為呢個特朗普嘅一個上台。咁喺呢一方面啦，咁我哋依然都係要繼續睇嘅。咁但係咧，so far嚟講，咁大家好似對呢樣嘢啦，已經係都有少少預期喺入邊㗎啦。咁因為佢未上台，特朗普未上台之前啦，佢亦都係話希望喺呢一方面啦係會有所突破嘅。咁另外咧，咁頭先講過啦，因為特朗普嘅一個關稅、一個通脹，咁另外咧亦都係驚關稅係真係好勁，咁所以啦，咁呢個亦都係令到投資者啦係將呢個
將佢哋嘅資金或者係有一啲機構嘅一啲資金啦，咁就係流向呢個黃金嘅。咁所以咧，咁其實到依家咁嘅水位啊，大家都可能諗緊啦。2900啦美元啊1盎司以上啦，究竟會唔會真係再上咧？因為都係不斷創新高，但係佢係慢慢上嘅，好似呢幾日咧都係0點幾%咁樣上啦。咁但係咧，我哋就係覺得依家嚟講嘅話咧，喺美國加徵關稅依然都係有一個兌現嘅風險啦。咁另外亦都係我哋睇到就係話頭先就係講話個通脹方面嘅一個抗通脹嘅一樣嘢啦。咁所以我哋覺得整體嚟講嘅話，其實黃金可能到呢個水位可能會上嘅動力，即係可能係咪好快上？可能未必㗎啦。咁可能都係慢慢有時震下啊，咁有時跌下。咁但係整體我哋就覺得係有機會係一個慢慢向上升一個震盪嘅一個趨勢係會比較多少少嘅。係。去到幾多咧？我哋其實之前亦都係就係話做過一啲 test 啦，咁預計有機會喺一個2025年尤其是年中嘅時候，可能會去到3000億美元嘅一個水平。咁因為頭先我哋講過嘅一啲經濟因素之外啦，咁我哋亦都係見到係有啲央行啦係買金啊。咁中國啦，咁其實之前係暫停咗買金，咁但係咧，咁最近連續3個月啦，咁就係再增持呢個黃金，可能當中啦，咁亦都係怕啦呢啲貿易爭端，咁所以令到佢對於金嘅一個需求，即係話希望增持黃金啦，去補一補自己嘅一個儲備。咁所以咧，咁我哋就覺得喺今年嚟講嘅話啦，咁黃金有機會可能真係會同舊年一樣喺大類資產入邊啦，真係跑出嘅。咁你話真係最 aggressive 去到幾多咧？咁我哋預計可能3250蚊咯，有機會係去到呢個水位啦。今年就我見啲觀眾咧都想問下一啲近期咧好熱門嘅即係討論到好高嘅股份啦，係我哋就不如剔咗啲美股講先啦。有人問到 Tesla 嘅 Kylie，Tesla 尋晚咧就即係跌得好犀利啦。你嚟緊咧點睇咧？仲係咪一個買入嘅機會啊？Tesla 嚟講嘅話啦，咁我哋見到佢跌8%啦，咁個市值又跌穿1萬億。咁其實咧，從消息面嚟講，咁我哋就見到，因為佢喺歐洲方面啦，個銷量就係暴跌45%啦。咁我哋亦都係即係話佢見到喺佢德國個銷量亦都係比較差少少。咁我哋就覺得真係你話睇翻 Tesla 個股價嘅一個回調，咁我哋就覺得如果你話真係睇翻市盈率嚟講係真係比較高啲嘅。今年個市盈率可能真係100倍以上，因為可能佢當中有啲炒概念，亦都係因為有特朗普嘅一個加持啦，咁就係令到佢咧股價啦，咁就係升得好犀利。咁所以啦，咁我哋就覺得整體嚟講啦，Tesla 嘅因為個汽車嘅銷量咧依然都係比較不確定性啦。呢個咧可能亦都係會令到佢嘅一個股價後續啦，就係會主要都係會有一個波動。咁所以咧，咁我哋覺得你話 Tesla 係咪真係冇得增持？呢個亦都唔係嘅，因為始終佢喺特朗普方面啦，都有比較大嘅一個影響力。咁所以你話真係有啲咩 news 出到嚟，可能突然之間係唔關公司事嘅，可能股價又會炒上嚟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覺得Tesla 方面嘅話，可能都係比較大嘅。會波動比較大嘅一間公司。如果你話係咪真係要增持嘅話啦，咁我哋覺得可能反而係可以短區間，即係睇翻個 technical 去區間去炒作係可以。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會長期嘅一個增持，可能呢個真係要再睇多啲，會唔會有更多嘅 news 出到嚟？尤其是依家可能真係話特朗普嘅一個上台，會唔會對於新能源汽車啊，會有一啲打壓啊等等啊？呢個我哋覺得係不利因素嚟嘅。所以你話真係要Tesla 增持嘅話，我哋覺得你可以喺一個區間嘅一個 trade 可能就會比較 OK 啦。即係 Tesla 都可能係區間上落為主啦。咁尋晚 Tesla 有8%落嚟，咁啊去到即係穩守住300蚊美金呢啲位置嘅。咁除咗咧就美股嘅新能源車咧，都有人問到港股嘅新能源車嘅 Kylie，有人問到頭啦，1211比亞迪近期咧，即係你因為講到阿 Tesla 喺歐洲嘅銷量咧就大跌咗落嚟啦，但係其實如果睇翻中國嘅一啲數字咧，見到比亞迪近期嘅銷售好犀利喎，會唔會係對於佢嚟講都係對股價嚟講有一個好大嘅支持作用咧？嚟緊即係比亞迪啊，又或者係新能源車呢個行業咧，你有咩睇法？
其實如果你話真係比亞迪嚟講嘅話，咁我哋就係覺得佢近排有個炒上嚟啦。咁第一可能佢就係話同 DeepSeek 達成呢個合作協議啦。咁另外就係佢咧就係會另外就係佢2月初嘅時候啦，咁就係提到佢有一個智能化嘅一個戰略發佈會啊。咁佢就公布咗一啲比較高階嘅一啲車型啊嘛，咁所以咧，咁喺呢個嚟講嘅話咧，咁我哋見到市場對於佢呢個車型係加配，但係唔加價啦，咁同埋定價各方面咧都係超市場嘅一個預期，咁所以咧，咁我哋就覺得，如果你話真係睇翻比亞迪嘅話啦，咁我哋就覺得喺智能車入邊，佢真係都係比較 outperform 嘅一樣。最近嘅股價真係升得比較犀利啊，一條線咁樣上啦，咁從即係話206蚊咁一上就上到402蚊嘅，咁我哋就覺得，如果你話真係短線嚟講嘅話啦，咁可能啦，咁就係會有機會係有一個壓力，因為始終都係升得比較急少少，咁但係中長線啦，咁我哋依然都係會都係會有所睇好啦。咁喺比亞迪嚟講嘅話啦，咁大家可能真係要比較重點關注嘅，都係要睇翻佢喺智能駕駛方面嘅一啲 news 一啲發展。咁但係 so far 我哋覺得應該預計都係會比較正面少少嘅。咁所以啦，咁我哋覺得股價雖然係比較高啦，咁大家可能真係睇翻 technical，或者可能即係等佢回翻少少嘅時候啦，咁大家可能再配置咁樣咯。但係你話中長線我哋都係睇好嘅。的確前幾日咧，比亞迪咧上過400蚊樓上呢啲位，咁今日咧其實除咗係隻比亞迪咧，其他嘅一啲新能源汽車股咧都有個即係全線咧都係上升咗嘅，咁我哋都可以繼續關注呢啲新能源車嘅板塊啦。咁我哋又翻去美股方面啦，有啲觀眾問到啲美股啊，特別就 Nvidia 嘅 Nvidia 咧就今日美國收市之後咧就會公布業績㗎啦。咁嚟緊業績咧，Kylie 你點睇咧？同埋會唔會係如果觀眾想買入嘅話，係咪應該等業績之後先至會部署會比較合適啲入去買？其實Nvidia 嚟講咧，最近股價嘅一個回調，咁主要都係因為 DeepSeek 嘅一個，即係話今年比較都唔係話真係回調，即係比較震啦，或者係冇舊年咁強啦，係因為 DeepSeek 嘅一個出到嚟，咁大家都覺得可能會唔會真係對於相關嘅需求會落到嚟啊？咁但係我哋就係見到依家市場對於佢今晚嘅一個財報，亦都係有一個比較大嘅預期嘅，其實大家亦都係。依然都係同之前一樣啊！之前一樣都係期望佢4季報啦，係會有一個超市場預期嘅一個數出到嚟。咁但係市場對於可能一季度嘅一個業績啦，可能相對會謹慎少少。咁所以啦，咁依家嚟講嘅話，咁我哋見到市場對於 Nvidia 當然冇之前咁 aggressive。咁但係咧，最近我哋見到一啲科技巨頭好似 Amazon 啊或者 Alphabet。佢哋嘅 capex 咧喺今年都係支出有個增加，所以都係預計啦，可能對於 Nvidia 嚟講嘅一啲產品需求啦，咁依然都係會繼續增長嘅。我哋就係見到喺啲分析師啦，對於 Nvidia 嘅一個睇法啦，咁其實整體啦，依然都係繼續睇好。咁但係咧，咁我哋亦都係即係話見到啊，因為 DeepSeek 嘅一個出到嚟啦。咁大家可能會覺得係有機會啦，可能對英偉達個 market share 或者佢個產品，大家覺得比個 premium 啦，可能會有一個衝擊，尤其是喺價格嘅一個方面。咁所以咧，呢個可能令到 Nvidia 嘅一個中長期嘅一個毛利率，或者個股價係會有個形成一個潛在嘅一個壓力啦。咁但係啦，咁我哋就係覺得喺短期嚟講，即係相對短期嚟講，我哋唔睇咁長線先。因為個 AI 需求嘅一個爆發啦，尤其是我哋見到喺無論喺全球或者中國嘅一個 capacity 嗰個增長啦，咁呢個預計可能依然都係會支撐呢個英偉達個股價啦，係繼續喺震盪，但係可能依然都係向上嘅，因為啦，咁喺需求嘅一個增加啦，咁另外嘅可能美國方面。對中國係有個打壓，雖然係有個影響嘅，咁但係我哋見到即係話呢啲中國企業啦，依然都可能會對英偉達有一個大量嘅一個採購，咁所以短線嚟講個影響可能
會有一個 offset。咁但係整體我哋就覺得，因為全球一個 capex 一個增長，咁對於 AI 或者係相關嘅產業鏈上游一個需求依然都喺繼續之下啦，咁可能依然都係會支撐 NVIDIA 嘅一個股價。咁但係中長線嚟講啦，咁因為DeepSeek 嘅一個出到嚟嘅話啦，另外就係因為美國嘅逼中國。應該唔係逼嘅，因為美國佢就限制其他地方係入口進口一啲中國嘅嘢，咁所以咧喺中國嚟講，佢可能被逼啦，佢哋嘅芯片要國產化，咁可能佢哋就中國嘅企業就會用翻中國嘅芯片㗎啦。咁呢個可能亦都係會令到 NVIDIA 嘅市場流失啦。即係慢慢長線嘅話，中國嘅芯片真係強大啦，咁可能就用少咗 NVIDIA。咁所以咧，中長線嚟講，可能對 NVIDIA 嘅股價啦，咁就係會有啲不確定性喺入邊。咁但係短線嚟講，我哋就係覺得需求依然都係比較強啊。咁呢個可能都係會依然都係有所利好，咁但係當然啦，咁我哋見到會唔會真係好似舊年啊咁強勁，可能就真係冇㗎啦。咁可能就係會喺震盪之中嘅一個上行啦。咁大家如果你話真係對 NVIDIA 嘅需求或者個預測係比較 reasonable 或者係落翻嚟，咁然後佢嘅一個業績係有 beat market expectation 嘅話，其實佢可能依然都係會繼續個股價係有上升。咁但係個動力嚟講就應該係冇舊年咁勁咯。咁今年嘅今晚嘅一個業績，我哋都係建議大家都係等下先。因為市場嚟講依然都係比較 aggressive 嘅。如果佢 miss 嘅話咧，咁股價啦有機會係回落嘅。咁大家拭目以待NVIDIA 就收市後嘅業績啦。咁Kylie 頭先講到啲科技股啊嘛，即係一啲增長股份啦，即係舊年亦都爆發咗，即係其實都依近幾年嗰個嘅升勢都十分之凌厲啦。咁不如咧，我問下一啲即係近之前比較落後啲嘅板塊，即係好似醫療保健啊等等啦。有觀眾咧問到隻來嘅，咁你對於即係呢個醫療保健嗰個板塊啊嚟緊點睇咧？因為頭先提到啦，啲增長股之前都升得咁多上嚟，會唔會啲資金嚟緊可能去翻啲之前落後啲嘅板塊咧？咁同埋特別係即係醫療保健嘅其中一隻龍頭股禮來啦，你個睇法係點？其實都係㗎，我哋亦都係唔係話睇太長線啦。我哋睇翻呢兩日，科技股就打晒落嚟，咁我哋見到啦，道指係升嘅，佢係頂得住㗎。咁可能啦，呢個背後亦都係睇翻，其實係有一個資金嘅一個流向，就由呢個科技股咁就流翻去一啲價值股嘅一啲股份啦。咁當然你話今年嚟講嘅話，如果你話真係佢唔加息啦，唔減息。咁然後出年有機會加息嘅話，可能對於啲銀行股啊，可能會利好添。咁可能特朗普亦都係會對一啲放寬金融嘅一啲領域，咁對銀行股都係利好。咁呢啲都係一啲價值嘅一啲股份啦。咁頭先你講嘅一個禮來啦，我哋見到或者係最近嘅一個股價都係比較高少少。咁因為佢有一隻減肥藥，咁就係有一個比較好嘅一個中期嘅一個結果啦。咁我哋就係預計即係話公司嚟講嘅話啦，咁喺呢一方面，如果你話真係繼續係可以得到一個比較好嘅一個成果嘅話啦，咁當然對於股價啦係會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利好。咁但係我哋都要睇翻啦，輝瑞同埋呢個羅和諾德可能依然都係會有啲新產品嘅一個發布，可能會影響到未來嘅一個市場嘅一個份額。咁但係咧，你話真係治療呢個肥胖症嘅一個藥物啦，如果真係出世嘅話啦，咁我哋覺得對於公司嚟講都係一個比較大嘅利好嘅。咁另外咧，公司可能對於呢個腫瘤藥方面啊，咁另外遠視癌方面嘅藥物啦，大家都係有啲 expectation 㗎，可能之後都係會有一啲比較新嘅藥物推出嚟。所以我哋呢樣嘢都係要等啦，因為始終藥物嘅一個發展都係要比較長嘅一個時間啦。咁短線嚟講嘅一個減肥藥嘅話啦，咁我哋覺得係對於股價啦都係有所利好嘅。喺即係最近嘅一個股價可能都係升到一個比較高，或者係近半年比較高嘅一個水位啦。咁我哋覺得再上試嘅一個動力可能真係會唔會去到950？咁呢個可能只係個 technical 嘅一個阻力位啦。咁但係我哋就見到應該係升穿咗之前嘅一個阻力㗎啦。咁後續嚟講，咁真係要睇翻佢嘅一個中期或者係再更加臨床嘅一個結果究竟係點樣啦。同埋睇下佢個競爭格局啦。啱啱你都提到有幾隻嘅都係同佢一路喺度競爭緊啦。咁我哋咧時間都差唔多啦。我想問下咧，今日唔該晒 Kylie 啦。我想問有冇持有啱啱上述講過嘅股份啊？冇持有嘅。
好啦，唔該晒 Kylie，咁我哋咧節目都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唔。該晒，拜拜。